我叫阿 Ann 啦，我而家係一個家庭主婦啦。我小朋友2歲半確診自閉症，有發展遲緩啦。嗰陣時評估係有中下智能，飲食啊、自理啊、生活上基本上都要係要額外去照顧咁樣咯。初頭係讀咗2年特殊學校，咁而家就轉翻出嚟主流小學讀3年級。即係我自己都會不停咁喺出邊揾訓練俾佢做，另外有啲興趣班啦、補習啊，咁所以啲每日嘅日程係基本上係填到滿一滿嘅。我只可以同你講就係話，自閉症其實佢係需要長期去訓練，咁就唔係一朝一夕嘅。自閉症嘅家長嚟講，其實係個挑戰係好大嘅，特別係我自己係單親，即係自己個精力啊、個精神係負荷唔到啊！其實煮飯對於我嚟講，其實係一個難題啊，因為有時候可能返到嚟8、9點，其實真係冇時間煮飯嘅。樂進堂嗰邊會有啲飯盒提供俾我哋，其實係幫輕我哋好多，因為除咗係經濟上幫助，同埋係即係生活上，起碼即係佢會令到我哋真係唔使做咁多嘢，可以將啲時間留返嚟做我哋自己譬如好似啲訓練啊、興趣班啊，將啲精力擺喺小朋友身上。我自己小朋友4歲前係唔識講嘢，你返到嚟屋企可能淨係同個女2個人喺度，咁基本上佢返咗學，我都係自己一個人喺度，咁有時候可能會真係冇人同你傾偈嘅。其實好開心就係喺嗰邊係識到班朋友，係可能大家傾下偈啊，大家互相勉勵咯，因為大家都係做緊同一樣嘢。咁其實我自己係有開花店嘅經驗，樂進堂嗰邊啲姑娘佢話想搵啲人出嚟插花，教下插花班喎。咁其實當時自己都係抱住個試嘅心態嘅，咁發覺其實自己都好享受呢個過程嘅，咁同埋同班同路人一齊，其實好開心，同埋佢哋都會覺得自己插咗盆花返嚟，我覺得好開心嘅，好有成就感嘅。樂進堂提供咗個地方俾我哋，咁令到我哋喺呢個地方識咗好多朋友啦。咁特別喺我哋艱難嘅時期咧，有時候大家朋友大家互相扶持啦，大家互相勉勵啦，甚至係有啲單親媽媽會大家去互相幫忙啦。咁我覺得係一個好有愛嘅地方。